煮一個我都唔知佢係西式啊定係日式嘅喎。咁咧就係、番茄蝦嘅飯。咁咧就主要材料咧就呢度有10零隻基圍蝦啦。咁另外有大約300g 到嘅車厘茄啦。咁仲有一個呢啲意大利青瓜咧，即係 zucchini 啦。咁有個燈籠椒、黃椒啦、洋葱同埋蒜頭。咁呢啲主要材料啦。咁仲有其他少少其他嘢，一陣煮嘅時候再講啦。好啦，咁咧就而家處理啲蝦。咁隻蝦咧就其實就好易搞嘅。咁第一咧就分開兩部分，個頭呢度咧咁跟住咧就搣咗佢，個頭呢啲 keep 住佢，個身咧就搣啲殼。搣到落去咧，最尾嗰橛，留返最底嗰度。咁咧每隻蝦就係咁樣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嗱，啲蝦咧全部準備好晒啦。咁咧就蝦頭還蝦頭，蝦身還蝦身。咁蝦身咧亦都要即係手喺呢個位咧，界一界開佢，挑嗰條腸佢啦。咁啲蝦就咁就 OK 噶啦。咁啲車厘茄就洗乾淨咗啦，咁啊搣晒個頂啦。咁跟住咧我就會攪爛晒佢嘅。咁個意大利青瓜即係 zucchini 咧，我覺得就唔使成個落晒，可能半個都夠。咁我就切半條啦。主要係切粒咧就好簡單啫。可以再切細啲嘅，咁啊再切細啲就咁咯。大約就係咁咯，咁嘅 size 就 OK 噶啦。咁啊切半條，我覺得應該夠嘅。嗱，咁切好晒啦，應該就係啦，咁多到啦，差唔多啦，我覺得夠噶啦。咁咧就有個呢啲黃椒啦、燈籠椒啦，咁我覺得半個都夠㗎啦。咁樣，我頂嗰啲睇先都可以用到喎，唔好嘥。要呢半加埋個頂，另外呢個我就留俾佢。咁啱咧，我之前就有啲紅辣椒食剩咗嘅，咁我陣會切埋呢個紅辣椒落去，我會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咧啲黃椒就咁樣切，咁個頂呢啲咧都唔好嘥啦，咁就切埋佢。咁啲黃椒就搞掂啦。咁隻紅椒咧，我亦都會切粒，咁樣就會係。橫切開佢啦。好，搞掂。咁亦都需要半個洋葱啦，呢度一個太多啦，半個夠噶啦，咁啊切半個。咁就個洋葱咧，就頂呢啲唔要啦，個底呢啲都唔要。
好，咁呢度就夠啦。咁另外起鑊咧炒整個飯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加啲乾葱嘅，咁一粒呢細細粒就夠嘅。咁就係打橫切開一半啦。咁咧頂部呢啲唔要啦。咁根部呢啲又唔要，咁樣切就 OK 啦。咁就仲有啲蒜頭啦，咁蒜頭就因為唔係呢啲唔係好大粒，所以我就用3粒啦。咁啊手度輕輕拍一拍佢，咁啲衣就好易搣噶啦。咁蒜頭就係啦，切啲薄片就 OK 啦。咁啊，如果啲厚咗啲嘅，咪切碎佢少少咯。咁就基本上。咁嘅 size 就 OK 噶。咁個飯咧，我仲需要少少芫茜嘅，咁就最主要我啲芫茜葉，咁啲腳就唔要啦。咁同埋咧就係要佢切碎啲嘅，咁就切有咁碎就切咁碎。咁啊中意啦，有啲人唔中意食芫茜，咪唔落芫茜咯。咁落啲芫茜個飯就應該香啲嘅。咁咧就我又需要少少葱喎，葱花就盡量切細粒啲啦。咁啲葱花咁就 OK 噶啦。煮個飯首先我就揾個鑊啦，落啲油。咁咧首先咧就炒一炒啲意大利青瓜嗰啲 zucchini 同埋啲黃椒，仲有咧就係啲紅椒。打少少鹽落去，少少黑胡椒，咁啊炒到佢咧都熟熟地啦，咁就可以攞起佢先。咁跟住咧又再落啲油。油熱咧，就可以先落啲乾葱、蒜頭、洋葱，咁啊唔好太猛火，就可以落埋啲蝦落去啦。就係咧落少少鹽，少少黑椒，跟住咧就落少少白酒。冚住佢，咁啊冚咗陣間咧，啲蝦熟啦，咁咧跟住要做咧，攞翻起啲蝦仁出嚟，因為咧啲蝦仁唔想煮到佢太老啊，唔好食。咁咧，但係啲蝦頭就唔同啦，蝦頭就我哋出味，咁所以啲蝦頭咧就會
喺度煮啦，慢慢煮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倒咗啲米落去，呢度就係300g米，落啲油。咁 make sure 咧，所有啲飯啲米全部炒到。咁跟住咧，較早前我已經搞咗啲300g番茄啊嘛，撈晒啲番茄落去。咁另外再加多100g嘅水，然後咧又係落少少鹽，少少黑椒，較返慢個火，咁咧就冚住佢，唔好開蓋，起碼都6至10分鐘。嗱個飯咧慢火焗咗咧，差唔多係成10幾分鐘啦，都有12、13分鐘啦，咁啊〜應該掂啦，因為頭先都試過啲飯咧，擺翻啲蝦落去啦，倒埋啲瓜落去啦，跟住咧灑啲芫茜、葱，咁最後咧跟住咧就兜翻勻佢，有啲飯焦添，唔緊要嘅。跟住咧就又冚住佢1分鐘就可以上台，咁就夠1分鐘啦，咁就可以成煲上台。好啦，咁就成煲上台啦。呢一個鮮茄番茄蝦仁鮮蝦仁飯就煮好啦。